我哋寫字咧係一樣嘢叫重心同埋叫姿態嘅。咁所以咧，原來每一個字咧，我哋當佢係一個人咁樣去寫嘅，就係有一個 pose 咯。咁迎咧係一個坐後嘅姿態嚟嘅，咁所以咧就代表右移。咁所以咧佢成個字嘅重心咧就傾向右手邊。咁就好似我哋明明要向前邁進，但係我哋唔敢咁樣。咁言字咧係啱啱相反嘅。咁呢個言字嗰個重心同姿態咧係集中係趨於前嘅，所以靠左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用翻仍然呢兩個字咧去表達緊一啲我哋應該做，但係我哋猶豫啦，未係好想做啊嗰個狀態。咁所以迎係趨於後，言係要趨於前。